公司名咧就叫捷高 Jacko 咁樣，好似個時間係2007年第一間幫我媽搞嘅公司就係捷高蒸機有限公司。咁嗰陣時就真係正式做一啲機械性嘅生意啦。Up to date 呢一刻去到2026年3月，呢間公司都係喺度嘅。咁嗰陣時第一年咧就生意由啱啱開始做嗰陣時由200-300萬開始一個月，咁啊一部機我哋講30萬一部新機，咁我哋係賣俾邊個咧？就賣俾一啲富士康嘅下游。咁而我媽嗰陣時嗰啲客戶群大部分咧啲鐘錶客，咁我哋幫緊啲可能 Chanel 啊、Gucci 啊等等啊、Rolex 啊嗰啲嘢做一啲零配件，咁啲零配件就佢哋會買我哋啲機啦，咁我哋俗稱叫 CNC 加工中心，啲螺床、車床等等嘅嘢幫我哋生產。原來我做咗盤生意之後，發覺生意大與細，原來最大嘅分別就係 amount 係幾大。如果你一張雕係講緊3蚊5蚊嘅話，你要做幾多數量先可以呢？但係原來一張雕做開工程或者做生產或者做建築，佢哋可能講幾百萬幾千萬。咁所以你盤生意可以做幾大，係視乎你係喺個行業裡面嘅咩範疇。咁原來我哋係做機嘅，咁我哋一部係幾十萬嘅，不論係大與細，利潤多與少都，我賺15%，我可能300萬一個月，我賺15%，我45萬。我見到我嘅客人，佢哋差唔多係一個月係講緊幾千萬、幾百萬都去，全部做開廠佬，全部揸靚車，有地有成。咁點解佢得呢？咁樣嗰陣時我就喺龍華作啱啱做嗰頭嗰年幾咧，唔係話好好生意，做埋係賺，但係成本 K-Crack 扣埋其實唔係賺好多錢嘅，但係個 turnover 好大嘅。咁就慢慢開始寫下 proposal 啊，叫阿周生老闆再投資落嚟，點樣做大，同佢哋一齊傾點樣做多啲生意，點樣增咗個市場。咁嗰陣時成個喺大陸工業行業係做得好繁榮嘅，每個月都要加機。鐘錶行業跳轉到嗰陣時啱啱 iPhone 出第3代 ，Apple 就過嚟揾生產商，咁啊揾咗傳統做鐘錶嗰班比較熟嘅，因為佢哋能力高啊，做嘅嘢比較精準有系統，咁啊揾佢哋開始做生意就砰砰聲係咁上，做咗年零到啦，啱啱撞正雷曼。我第一次遇到生意上最大嘅難題，咁就係啱啱有一張單就個客訂咗我10台機，10台機即係講緊一張 order 300萬啦。咁佢哋做眼鏡嘅，咁我哋簽好晒 contract，咁佢話唔係好夠錢周轉喎。正常我哋會介紹佢做一啲銀行貸款啦，或者租啦咁樣。基本上佢俾 10% 30萬我哋，咁餘下落嚟佢就銀行供款分36個月供嘅。咁但係啱啱達正嗰個月就突然間雷曼一出，銀行即刻封盤。但係我哋啲機簽晒合約交晒俾佢啦，送到入去門口㗎啦，等緊佢放款。一放款我收錢就即刻交翻俾我 supplier。咁我哋中間係賺15%差價到嘅啫。本身諗住有錢賺，但係調翻轉機就出咗，供應商啲錢當我交咗50%，我就50%未交佢，啲錢全部砸晒喺銀行未放款，咁點算呢？咁仲要雷曼一出，成個加工行業係停晒，成個美國啲單停咗，我啲客基本上又冇人再買新機，基本上我哋嗰3個月裡面係所有 sales 由幾百萬突然間 drop 到得個1部機2部機出，咁點算呢？咁樣銀行又封，我哋又爭人錢，戶口啊得翻，我督嗰陣時都得10零萬，股東又冇再抌錢入嚟，撲街喎，真係破產啫喎，搞唔撚掂咁點算？一路諗有咩辦法打 call 叫客，同阿媽傾，喂點樣新客揾啊咁樣。有一次我就去九龍灣睇二手車，咁點解香港嘅二手車係可以做得咁好？大陸好少嗰陣時冇乜興二手呢樣嘢嘅出現，唔係冇，係冇做到香港咁有規模。我不如諗下，喂唔係喎，而家客冇生意，啲廠啊執笠，咁但係佢哋有二手機房出嚟，試下搏一搏啦。喂，同我媽講，喂新機冇得做啫，不如我哋試下收舊機嚟做啊！打 call 知道啲客喂執笠啦，問佢哋喂有冇機貨？嗰陣時咁啱咧就真係好多廠執笠嘅，咁咁啱收到個客，全間廠要賣走，大概300萬度。咁佢哋嗰陣時大陸咧就一係就破產就抌落銀行做投標，佢哋叫發拍咁樣啦。咁我嗰陣時就搞佢，喂幫你揾下賣家啦，咁樣同佢傾個低啲嘅價錢，成間廠踎好晒啲機，呢部幾多錢？10零萬一部，本身賣30萬，咁樣傾。咁另外就問你，唔係全部死晒嘅，有啲 OK 嘅，咁試下問下，喂有冇興趣買啊？有冇興趣買？第一次做咗一個投資最大嘅，就搏一鋪，將戶口剩翻嗰最尾嗰15萬人民幣咧，成間廠同佢傾個價錢。
鋪訂，我哋叫佢俾1個月嘅時間，我哋幫佢買晒全廠。嗰陣時因為佢又擔心想收訂，傾好晒價，咁啊咪試下高位去膽粗粗試下。咁我阿媽又同個老闆傾到300萬嘅貨，同佢收翻嚟，俾我哋賺5% 嘅 deposit， 簽咗份合約，咁就俾我哋1個月內賣唔晒咧就會殺訂咁樣。咁我哋就將成間公司餘下落嚟最尾嗰筆錢咧就壓咗落依鋪度，之後就即刻判出去睇下，喂有冇賣？賺幾多？總之我哋1個月內要走晒所有貨，咁我就收人哋客訂。我一賣到簽到份合約，我就將啲錢推俾個廠，個廠嗰邊咧就俾咗錢，咁我俾我拉走啲貨。咁總之好好地就係我阿媽可能真係識好多客，基本上3個禮拜內咧已經將佢個300萬清晒貨，找晒數，冇記錯大概我係360幾萬賣晒出街。嗰個月我哋就賺咗60幾萬，咁賺咗有少少機剩嘅未賣出嘅，我哋就拖走埋放喺我哋個廠裏面。繼續就賣出咁樣，有啲散件啊，啲 pass 就再收埋。嗰時咁多廠汁，咁啊開始用嗰筆錢又一路轉，又收下訂啲貨，影啲相擺上網。嗰陣時又擺落阿里巴巴，一路就擺啲二手網度再揾啲新客。咁嗰陣時喺呢段時間裏面咧，幫捷高呢間公司咧就創造一盤二手嘅生意出嚟。咁就開始再同我股東傾，喂，二手機有得賣喎，會唔會我哋再發展大啲行業？開咗間新嘅公司就專門做二手機，嗰陣時有個名又老土啲叫金必達。咁呢間公司咧，原先嘅公司咧就係今日 ECST 嘅前身轉型翻嚟嘅。2009年開始打後嗰幾年都係靠呢一樣嘢揾錢嘅，成門生意就係咁樣過嚟啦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講點樣喺新舊裡面我哋再點樣做生意啊，做其他額外嘅嘢，係有啲天災嘅時候，有啲嘢發生咗，我哋又可以喺上面揾到錢咧咁樣。二手機嗰 part，我覺得要將自己嘅生意定喺一啲大額少少嘅嘢上面。哪怕個 percentage 係低少少都好咧，你盤生意嘅大細就會定立咗你嘅眼光同埋視野，同埋你將來嘅發展嘅方向。